大家好，我係五 E 班劉俊業，我係負責今次成果展嘅5年級太空科技檔位。我哋檔位有啲 iPad 同埋 M 部車俾大家玩，大家家長或者同學仔可以操控嗰啲 iPad 嚟操控嗰啲車，或者可以變動程式，咁我哋就可以有好會備嗰啲載物。我哋今次嘅檔位有9張地圖。每一張地圖都係每一位同學精心製作嘅，喺體驗式學習周嗰邊整。地圖上有好多唔同嘅載物圖案，係俾 M 部車做載物，等佢哋轉彎，然後就可以繼續行駛。今次成果展我有好大嘅滿足感，因為今年係我第一次參加呢次成果展，我希望下次可以繼續參加成果展。多謝。